首期10零萬你就可以買到一個咁靚嘅，帶埋我哋一個一線高爾夫球果嶺景嘅精裝現樓單位，而且咧係帶埋全屋家私家電拎包入住噶啦，係啦。Hello， 大家好，歡迎嚟翻馬女嘅頻道，我係大頭仔。咁今期大頭仔咧又嚟翻我哋港人非常之中意嘅一個屋苑啦，就係我哋火炬嘅觀嶺啊。咁我哋呢一棟咧就係我哋觀嶺嘅24棟啦。咁我哋而家已經喺20樓呢邊啊。咁大家望一望呢個景係啦，咁靚嘅開揚景，你哋中唔中意？冇錯，呢個景得我哋呢個樓盤嘅一個核心賣點之一嚟㗎啦，係因為佢係可以望到我哋一個一線嘅高爾夫球景啦，又有水啦。你睇呢條河流咧係活水河嚟嘅，係啦，佢都係一路咁樣去流到去前面咁樣嘅。同埋咧下邊嗰度咧係我哋觀嶺嘅一個超級大平層啦，係啦。咁如果係有觀眾中意大平層，而且咧係呢啲私人獨立屋嘅話咧，可以睇一睇呢一邊㗎啦。咁我哋依家嘅話咧都喺翻我哋108平方嘅一個單位裏邊啦。咁因為之前嘅話咧，我哋係賣緊22棟嗰邊啦，咁就會靠翻裏邊少少噶啦。咁24棟比22棟佢個優勢係咩咧？冇錯，係更加靠近翻出嚟，所以咧我哋望到個景咧會更加開揚啊！我哋仲可以望到我哋一個中山嘅一個地標啦。望到最高點嗰度咧就係我哋一個108天聯啦，係啦，而且咧今日個天氣咧都非常之涼爽嘅，咁所以咧大家咧添咗衣咁樣啦。OK， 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呢個戶型先。108咧都係我哋最熱銷嘅一個戶型啦，咁所以咧大頭仔第一個鏡頭先俾翻108俾足面俾佢咁樣噶啦。我哋成個露台咧好大嘅，係啦，大家可以望到咁闊嘅一個闊度，足足有成差唔多1.5米咁樣嘅。咁而且咧我哋呢啲雙層隔音隔熱玻璃咧係用翻我哋好著名嘅品牌 YKK 嘅。咁因為我哋之前嘅話咧係打過超級大嘅颱風呢啲咧完全對佢做唔到任何個威脅嘅，所以見到佢一個交樓標準咧非常之過硬嘅。咁同埋咧我哋呢一邊都係做咗個交樓標準一個展示嚟㗎啦。咁你見到牆面咧係由翻乳膠漆咁樣啦，而且咧地面呢啲磚咧係75乘1.5米嘅大磚嚟嘅。咁所以咧開發商非常之等本。講緊最低單價都係9000零蚊嘅啫喎，帶埋精裝修咁樣喎。全屋嘅冷氣配備晒俾翻我哋，係啦，呢個格局咧非常之唔錯嘅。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入門口呢個位置，呢個門都係非常之硬淨。你睇聽呢個聲咧就知道好厚實㗎啦。指紋密碼鎖都係標配嚟嘅。呢邊咧就係我哋個用餐區啦。再行翻裏邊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啦。係啦，廚房咧夠晒大你見到呢啲全部係交樓標準嚟嘅，包括呢啲吊櫃啦、地櫃啦，同埋呢啲雲面石都係用翻好高級嘅一個顏色去搭配咁樣。包括我哋全屋嘅一個方體嘅抽油煙機、爐具同埋呢個消毒櫃都係有嘅。星盤都係大隻俾翻我哋，你睇。即係你有幾大嘅一個鑊都可以洗到嘅。仲有我哋呢個戶型嚟講咧，佢唔係話傳統嘅一個南北通咁樣，但係咧我哋呢邊有個生活露台。其實打開窗嘅話咧，兩邊都係對流嘅，非常之扯風嘅。呢一邊嘅話咧，我哋可以擺翻個洗衣機啦，同埋晾衫嘅位置。咁當然如果你話唔想我哋好似咁大風或者係入咗好多塵嘅話咧，其實我哋呢邊風窗係完全冇乜問題嘅。呢一頭咧又係望翻好靚嘅一個海欣別墅景嘅，前面嗰部咧就係五桂山嘅山脈啦，一直延伸過去嘅。呢一邊咧住嘅全部係我哋一啲達官貴人成功嘅一個商人等等嘅，所以咧點解我哋呢邊係中山嘅富人區就係咁樣嚟㗎啦。全部咧都係睇中呢邊嘅環境俾環境所吸引，係旺中帶靜一個區嚟嘅。OK， 咁再跟住鏡頭，呢一邊咧佢會留翻個位置俾翻我哋去利用咁樣。我哋可以整一組櫃，又或者將佢剝咗咧褪翻出嚟，因為我哋裏邊呢個房間咧如果你覺得窄嘅話，我哋就推翻出去。咁我哋成個位置咧又用得比較多，同埋咧佢呢邊嘅飄窗位全部係揼晒嘅。係啦，咁我哋呢度咧可以做個梳妝台嘅位置或者係書台嘅位置係冇問題嘅。呢度咧就係我哋其中一間細房嚟嘅。咁然之後呢一邊
就係我哋一個客廁啦。嗱，客廁你見到佢交標準咧，全部帶埋呢啲歐派嘅一個鏡櫃啦，水龍頭咧係 Koto 嘅一個水龍頭啦。嗱，呢啲全部細節黑白灰嘅一個色調嚟嘅，全部做得非常之好，名次嚟㗎，大家要留意翻。係啦，咁呢邊有間客房嚟嘅，係啦，全部嘅標槍位都係俾翻我哋使用，而且咧好方正、好實用嘅呢種戶型。嗱，咁再過嚟咧就係我哋呢個主人房。我最中意佢個主人房係咩地方咧？大家可以見到佢空間感非常之大嘅。呢度你擺個 king size 嘅床，2米嘅大床係完全冇壓力，而且我哋呢度仲可以擺一個按摩椅。嗱，大家想象下，我按摩椅坐喺呢度，然之後望翻出邊呢個景色，哇！一日嘅一個煩惱啊，同埋一個疲勞啊，都已經係消失得無影無蹤㗎啦。咁所以咧，108呢個 size 賣得咁好係有佢嘅原因嘅。因為佢呢邊咧係留翻足夠嘅位置，俾翻我哋擺一個好大嘅衣櫃喺呢一邊。咁我哋廁所呢個位置咧，又夠晒用㗎啦。好高級嘅一個感受嚟嘅。嗱，咁我哋108嘅呢個 size 嚟講咧，單價咧就會貴翻少少嘅。咁當然佢望個景係靚啲㗎嘛。呢啲無可複製嘅景。高層嘅話咧，大概係140萬到150萬左緊，就可以擁有啲咁靚嘅景色。首期嚟講係10零萬就可以買到㗎啦。而且係準現樓，冇任何嘅一個叫做爛尾風險嘅。OK， 跟住鏡頭，我哋再過嚟睇翻其他戶型。我哋呢一層咧係有4戶嘅，咁我哋108咧就係其中一戶咧叫 C 戶型。咁有2戶咧就係我哋89同埋98平方咧就係朝翻南邊咁樣嘅。嗱，再跟住鏡頭過嚟啦，我哋先嚟睇翻我哋89平方最入門嘅呢個戶型。咁佢呢邊都係做咗交樓標準一個展示。嗱，入到嚟大家會見到，好似冇擺鞋櫃位喎。可以擺嘅呢度咧就係一個好薄嘅，又或者咧擺翻呢個位置咁樣。大家要留意翻，呢啲都係重點嚟嘅。然之後過到嚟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啦 ，L 型細細地夠用就 OK 㗎啦。嗱，呢度咧係可以擺翻我哋一個雪櫃位，係啦，細雙門或者係大單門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嗱，咁再過嚟呢一邊咧就係我哋飯廳呢個位置，擺翻個長方形嘅一個飯台，四正一家4口用餐咧，其樂融融嘅。咁再嚟翻呢度，大家要留意翻呢個背景板咧，就係唔係交標準嚟嘅，佢就做咗個展示，咁大家可以參與翻佢呢一種 design 咁樣。仲有就係咩咧？呢一邊實際交樓嗰陣時咧，我哋一個落地窗咧係呢一度嘅。不過如果推咗窗出去個感受係點樣咧？冇錯，就係目前嘅一個景觀啦。大家可以睇睇，推咗窗咧，明顯你係好用好多，而且咧望得咧係非常之舒服好多咁樣嘅，係啦。咁尤其喺呢一度望過去，哇！真係好舒暢。因為點解咁樣講咧？因為我哋早期嘅一個24棟嘅89平方咧，一直係比較滯銷，可能我哋108平方同埋120平方咧，實在賣得太好啦，而且咧佢嘅優點係太突出，而好多人都會忽略咗我哋89平方同埋98平方嘅一個美好嘅一面。咁佢美好嘅一面咧就係留翻喺我哋一個陽台呢個位置。咁所以咧，我哋呢邊嘅一個設計師咧，思前想後，終於將佢推咗出去。咁其實咧，成個優點咧又俾佢放大咗咁樣。咁所以89平方喺我哋呢個24棟嚟講咧，係加分好多咁樣嘅。OK， 咁我哋再跟住鏡頭過嚟。首先佢客廁嘅位置咧就係做咗三隻式嘅佈局啦。鏡櫃洗手盆喺出邊。然之後呢度有扇門入到嚟咧就係馬桶呢個位置。再入嚟咧就係企缸呢個位置咁樣。咁我哋呢隔離咧就有間細房。做兒童房咧係全冇問題嘅。做書房又 OK。咁呢度咧又有間細房。89平方咧對佢要求唔好太高。係2間細房加1間大房啦。咁當然我哋呢個主人房可能你都會覺得唔會話好夠用。咁就可以參照翻我哋22座嘅一個設計。將呢埲牆打咗過去，將2間房變成1間房，咁就會空間感會大翻好多咁樣噶啦。咁呢個咧都係其中一個參考意見嚟嘅。
啊，咁你見到佢呢度嘅標窗位就揼咗啦，呢度咧保留翻呢個標窗位啊，咁其實咧可以合理去使用咁樣啊。咁主人房嘅一個洗手間咧，相對嚟講咧就會細翻少少，係啦。咁其實試先俾個鏡頭就知啦。啊，呢度係沖涼嘅位置啦，咁嗰邊咧就係我哋一個用馬桶嘅呢個位置嚟嘅。係啦，89平方啊，佢一個總價嚟講咧就低翻好多啦啊。total 一個總價咧係90零萬就可以攞低㗎啦，帶埋精裝修啊，所以咧單價嚟講咧會平翻好多咁樣嘅。啊，咁我哋再睇睇隔離呢個98平方。嗱，我哋98平方咧就係擺咗好多家私咁樣嘅，啊，咁大家可以參考下。嗱，入到嚟咧，佢呢度有個入戶花園，係啦，呢度咧係裝翻熱水爐嘅。咁如果你覺得佢呢個位置唔好用嘅話咧，其實你裝翻個架門，裏邊擺翻少少雜物啊，或者擺個鞋櫃咧都 OK 嘅。啊，跟住鏡頭過嚟，嗱，呢度咧有一個走廊位啦，啊，走廊位咧一定要整翻啲層架或者係整翻啲洞板啊，可以掛翻啲包包啊、手袋咁樣。啊，咁再過翻嚟就係呢個位置啊，俾我哋用翻餐㗎啦。啊，呢個空間咧都會比我哋89咧都大翻好多咁樣啦。係啦，咁入邊咧就係一個 L 型嘅一個廚房啦。係啦，咁大家可以一眼望晒啦。啊，呢度咧擺個大雙門雪櫃，都係完全冇壓力㗎啦，係咪？啊，咁我哋客廳嘅位置喺翻呢一度。係啦，咁電視嚟講咧，絕對唔好買咁細啦，至少咧要85寸，又或者100寸咧，其實都係夠用嘅。咁佢呢邊嘅落地窗咧就係交樓標準嚟㗎啦，佢又冇推出去嘅。啊，如果推出去咧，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嗱，俾大家睇睇，因為我哋呢一邊咧會靠近翻我哋一個中洋高速同埋南外環咧，所以咧佢嘅車流量咧會帶翻少少咁樣。係啦，不過咧其實我哋企喺呢度去望翻成個景咧，係好正嘅，所以點解佢要配備翻一個雙層嘅一個玻璃咧？係有原因嘅。啊，你睇我哋玻璃一關，世界即刻安靜了，係咪？OK， 咁我哋再入翻房望望。嗱，咁我哋呢邊就係客廁嘅位置啦。啊，交樓標準其實就同我哋正話講啱嘅89係差唔多嘅。啊，咁佢呢一間房咧可以做到麻雀房，啊都會大翻少少咁樣。嗱，咁轉個身咧就嚟翻我哋另外間客房啦。嗱，呢間客房咧都係夠用嘅，咁佢都已經做咗一個到頂嘅衣櫃，做一個展示咁樣啦。啊，咁就見到佢空間感咧都係非常之多咁樣嘅。啊，咁最後就係主人房嘅一個套房啦。嗱，入到嚟首先就係我哋一個廁所位置，嗱，企缸位都夠晒大㗎啦。係啦，鏡櫃啊、馬桶啊，全部係有晒嘅。啊，咁入到嚟嗱，呢度我哋可以做一個到頂嘅衣櫃啦。之餘呢度咧仲係有好多空間俾翻我哋擺一張至少係5尺或者6尺床都係冇乜問題嘅。啊，咁呢一邊嘅一個飄張台咧，嗱揼咗㗎啦，佢就整咗一個懸空嘅一個書台咁樣啦，係啦，咁啊望翻出邊嘅景啊，做個梳妝台又得咁樣嘅。嗱，89平方同埋98平方其實爭得多唔多咧？又真係唔多，都係10萬蚊嘅啫 total 啊，10萬10零萬左緊咁樣啦，都要睇翻樓層有高低去定咁樣嘅嚇。OK， 咁我哋如果呢3個 size 你哋都係覺得細嘅話，啊會唔會有4房選擇咧？知道你哋會咁講啦，冇錯。最後就睇翻我哋一個 D 戶型，120平方4房2廳2衛雙陽台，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嗱，入到嚟呢邊就直接係我哋一個飯台一個位置啦。嗱，飯台你擺一個超級大圓台，6到8人用餐係完全冇問題嘅。啊，咁我哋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大廚房，係咪 L 型嘅超級大廚房？雪櫃擺翻喺呢個位置。啊，然之後呢度一出嚟咧就係生活露台啦。嗱，呢邊咧就係朝翻我哋一個東南向嘅生活露台。啊，見到我哋商業間啦，大家會講我哋呢一個樓盤商業配套會唔會好差咧？其實喺對面就有㗎啦，又有我哋1+1啦，又有茶樓啦，又有百貨啦，同埋賣水果啊、賣藥啊等等嘅全部係有晒。因為我哋呢邊咧係發展咗有成30幾年一個海欣大城嚟嘅，佢啲配套咧係現成嘅，唔係話呢度咩配套都冇咁樣嘅。咁我哋呢邊下邊仲會有一條專用嘅人行天橋過去，其實
行路嘅話都係10零分鐘就可以去到咁樣。OK， 咁再跟住鏡頭過嚟。嗱，我哋呢一邊都係非交標嘅，呢度寫住咗嚇。咁我哋呢邊都係白牆嚟嘅。成個客廳就會大翻好多，120平方。同埋咧，佢望個景咧，同108咧都係有異曲同工之妙。嗱，我哋就係咁樣望，你睇望兩邊添，仲可以。即係呢一邊望完唔夠，我哋仲有嗰邊。雖然話係罅景，不過呢個罅咧都幾大下嘅。大家會中意係咩咧？幾重山，好似啲山水墨畫咁樣，你睇1、2、3、4、5咁樣。呢啲咧隱隱約約嘅山景咧，其實係最多人中意嘅。咁我哋嘅一個沙發位置咧，就係擺喺呢度嘅，咁樣望景咧就係一流嘅，好舒服，係咪 ？OK。咁嚟再入翻嚟，呢度咧同108一樣嘅，會留翻一個位置俾翻我哋擺翻一個層架或者係整翻早櫃咁樣咁呢邊就係一個洗手間啦，下次嚟嘅，大細都係啱啱好噶啦。咁轉翻過嚟，大家望望呢間房又係望住一個好靚嘅景色嘅。咁呢間房就係朝翻南邊，做翻個細房咁樣啦。OK，呢度又有一間房，大家望望，全部都係飄窗台揼晒，四四正正。呢度望翻後邊嘅一個遠山景咧，都係唔錯嘅。最後就主人房，主人房呢度有咩特別咧？幾巧妙喎！佢呢個企缸位帶到咧，可以擺個浴缸嘅。呢度咁大嘅 size， 咁當然你話唔算話超級大浴缸啦。呢種日式嘅一種叫做樹形嘅桶咧，其實就啱啱好啦，係咪？你睇關上門，我哋都仲有好多位置，企又得，浸又得，任君選擇。OK， 咁裏邊嘅位置咧都係夠大嘅。擺一組衣櫃呢度再整個1.8米嘅床完全係夠用。而且咧，我哋嘅一個按摩椅一定要擺翻喺呢個位置。點解咁樣講咧？鏡頭一望就知啦。哇，實在太心醉啦！雖然今日咧係落緊雨啦，又有少少風啦，但係完全唔影響到我哋望到呢個景色之後，自己嘅心情嘅非常之舒暢咁樣嘅。OK， 咁今期嘅觀嶺咧就介紹到呢度啦。咁我都係精選翻我哋最熱銷嘅呢4個戶型去俾大家做一個展示啦。咁其實除咗呢幾個戶型之外咧，我哋仲有一個超級大平層嘅。超級大平層咧就喺我哋一個21棟嗰邊嘅啫。咁不過咧今次就唔做特別展示。因為嗰邊嘅話毛坯都要賣到差唔多3球啦，即係300萬咁樣，你都未計。咁所以嗰邊嘅特定人群咧就可能會少啲咁樣。咁當然你想睇可以約翻大頭仔幫你哋一次過睇晒呢5隻 size 咁樣嘅。咁當然你一站嘅話咧，唔單止係睇一個盤噶嘛。咁只要將你嘅需求同大頭仔講翻，我都可以根據翻你嘅實際需要幫你定製一條專門嘅睇樓路線。包括我哋一啲精裝整現樓啦，又或者係樓花啦，如果你唔介意嘅話咁同埋咧，我哋成個睇樓嘅過程咧係絕對冇任何 hard sell 嘅，而且全程係免費嘅。呢啲都係我哋一個宗旨服務啦。咁包括我哋所有嘅售前售後幫你哋搞埋一個居住證駕駛證醫保或者係帶你哋寵物去沖涼等等嘅呢啲所有嘅28項服務，呢啲就係我哋公司一向所堅持嘅一個理念同埋宗旨嚟嘅。咁所以我哋先可以喺我哋個行業咧行得咁好走得更遠咁樣嘅。咁所以真係想實地體驗樓記得撥打54416182同大頭仔講翻聲咁樣，我可以提前安排香港7座專車接送你哋呢邊安安心心咁過嚟睇一個現樓包埋我哋中岸龍。同埋中意今期嘅一個影片就記得多多 CLSS。咁我係大頭仔，我哋下期視頻再見，拜拜。